Hello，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我係 Anna Poon 啊。廣東話同大家暢談人生呢，好耐呢都冇同大家喺網上面吹水啦。咁今日呢就係2025年嘅5月2號，原先呢就我想喺翻5月1號啊，咁但係琴日呢電視台呢就係 book 到爆晒，咁所以呢今日呢就先至翻嚟呢喺呢個電台嗰度錄音。咁我會整好之後咧，就抌上 YouTube 啦、Facebook 啦，或者 Instagram 啊嗰啲咁之類咧，咁咧同大家咧就再次分享翻我 Anna Poon 咧過去嗰啲旅遊嘅經歷啦，日常嘅生活有啲咩體驗啦，甚至乎係我以前當差嘅時間咧有啲趣事啊咁樣。實在太多嘢啦！咁首先咧，就如果你係未認識 Anna Poon 嘅，咁我首先介紹下我自己先啦。Anna Poon 咧就係正宗港女，我叫自己做正宗港女嘅原因咧，就因為我喺香港出世啦，喺香港讀書啦，長大啦，喺香港做嘢啦，當差咗20幾年啦，亦都係點講咧？由於97年嘅關係啦。咁我就離開咗香港，咁就去咗美國讀書。喺美國讀書嘅期間呢，就有個機會啦。咁啊，有人睺我，咁啊要同我結婚。不過呢，呢個亦都唔係一件好事嚟嘅。咁日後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。就我唔介意好嘅同大家分享，衰咗嘅亦都同大家分享。因為點解自己衰咗呢？唔想其他啲人呢都步我嘅後塵啊！即係等於咧，我哋上一代咧好多時發生嘅事咧，就唔想下一代咧去即係有個咁嘅經歷啊！咁樣點解我哋細個嘅時間，啲父母成日谷我哋去讀書咧？就係話，唉，我唔想我啲細路哥，即係佢唔想佢啲細路哥咁辛苦，即係做苦工啊，咁諸如此類啊！咁我咧就唔介意話俾大家知咧，我係一個50年代嘅人嚟嘅。咁如果50年代，大家而家可以計下手，即係數下手指啊，咁啊計到咧，而家係幾多歲啊？咁樣唔緊要，冇問題。我覺得咧，如果能夠咧生活到超過60歲嘅話咧，其實你應該咧就係每一個生日啊，你都要去慶祝嘅。我想同大家講，咁我今日咧就特別咧就翻嚟電視台咧呢個 SS21 嗰度咧就係錄影啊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呢個電視台特別呢個 podcasting room 咧，係我要求喺幾年前咧就要求咧我哋個老闆啦，咁就話我哋呢個電視台咧有幾個 studio 嘅，個 studio 咧即係話好似TVB 啊佢哋嗰啲咁嘅 studio 咧就錄影，咁同埋我去過幾個其他城市嘅叫做 community TV station 咧。我覺得我哋呢個咧係非常之即係 organize 一個幾先進啦，同埋好多設備嘅地方嚟㗎。咁好多嘢啊！即係 Anna Poon 其實呢一世人咧，冇話呢一世啦，因為我都唔知仲有幾多年可以生活係嘛。咁做咗幾多嘢咧？咁我即係數下手指，我做咗咩啦？咁我10零歲嘅時間咧，即係。由幾歲大開始咧，就派報紙啦，喺香港係嘛？以前派報紙好普通嘅咋，我想同大家講，以前啲細路仔咧係好細個，如果屋企係清貧嘅話咧，都好細個就出嚟幫屋企㗎喇。咁我就未試過穿塑膠花嚇。咁阿李老闆咧，即係應該都唔止老闆呢個咁簡單㗎喇。呢個即係呢個大富豪啊！咁而家90幾歲啦，咁我都好尊重佢嘅嚇，因為佢都喺香港即係建立咗好多嘅 building 啊，即係起到好多樓啊，咁當然係賺到好多錢啦，又做過好多生意啊，咁佢亦都返大陸咧就付出過好多啦，捐咗好多啦，咁呢個世界咧永遠都係點講咧？有要有收穫咧，有付出嘅。咁佢翻大陸咧，付出咗好多，咁亦都喺大陸揾咗好多錢。咁所以而家到今時今日咧，就佢嘅至於佢嘅生活點樣，即係我唔講人哋啊，講翻我自己先。咁我細個咧就派過報紙啦，跟個爸爸出去做生意啦。咁我哋啲唔知咩大生意，完全唔係大生意嘅大生意。我而家就唔使咁辛苦啦，係咪可以接手啦？唔得。
因為當時咧年紀好細，所以咧接受唔到嘅。咁啊，仲有咧就係好多人誒喺屋企做過啲點講啊？啲以前咧好多係攞啲喺啲工廠度啊，啲人攞啲手工藝嘢翻屋企做嘅喺香港。所以你話香港冇工廠咧就唔係。香港嘅最初發展嘅時間咧，即係好多即係小型工廠啊，其實喺屋企裏邊嘅。咁我記得我細個咧車個公仔衫啦，即係而家嘅迪士尼裏邊咧，嗰啲芭比朵啊，嗰啲咁樣咧，嗰啲公仔衫我有做過啦，就有喺工廠做過啦，係好多時中學嘅時間，我諗好多啲同即係而家我哋嗰一輩啦，50、60年代啊，大家都仲記得啦。一上中學咧，好多走去做工廠啊，即係暑期嘅假期嘅時間咧，走去做工廠，搵翻啲外快啊咁樣。咁我做過，不過咧做過一個暑假咧，我就即刻唔做啊，因為搵到錢咧都唔夠去食嘢，咁翻嚟俾我老爸咧就話傻嘅，你搵咁多錢啊，都唔夠我一鋪麻雀噶咁打麻雀嘅啫。以前啲老人家好中意打麻雀，而家都好多人中意嘅，我知道。佢哋咧就用打麻雀咧就話，而家仲打麻雀咧就可以唔使咁容易點啊？老人痴呆啊，諸如此類，因為可以用下腦，咁其實都係嘅，不過就唔好沉迷啦。因為以前好多呢啲女人咧打麻雀啊，男人女人都有嘅，沉迷打麻雀咧就唔識翻屋企嘅。男人唔識翻屋企啦，女人唔識翻屋企煮飯啊，諸如此類咁，嗰時咧就嗌晒大交啊。咁至於會唔會離婚咧？當年咧離婚嘅機會率咧就係好少嘅，最多嗌完交之後啊，床頭打交即係床尾和嗰啲咁嘅嘢。咁所以咧，就以前嘅離婚率咧好低嘅。如果離婚嘅人咧，我想話俾大家知，通常咧都係啲比較有學問啊、有錢嘅人咧，佢哋先會離婚嘅。因為窮人咧，佢哋係唔識諗咁多呢啲嘢嘅。咁做過呢啲啦，跟住最值得我懷念嘅咧，就係我由11歲嘅時間咧，就同一間鐘錶廠。同一間錶廠唔係鐘，佢係做錶嘅，做手錶嘅。咁我咧就係做嗰啲攞啲手錶翻屋企做 assembly 啊，即係裝嵌啊，裝手錶帶啊，諸如此類啦。咁一路咧係做到我中學畢業，而所賺嘅錢咧係夠我父母咧養起頭家嘅。咁你諗下好緊要啊！我晚晚咧係做到半夜3點4點嘅。咁我讀中學嘅時間咧，放學係2、3點啦，因為全日制啊嘛。咁我以前咧就係河東女子中學，即係銅鑼灣，而家都仲有嘅，不過就好似唔係女子啦吓。以前咧佢叫做河東女子工業中學咁樣嘅，咁係我第一志願入去嘅。入去嘅原因咧就因為希望喺嗰間學校度學到一啲嘅即係一啲嘅，譬如打字啊、速記啊，嗰陣時佢哋有秘書班嘅啊，咁 HTS 3班唔同嘅，咁就另外咧就有教一班咧就係打字啊、做會計啊嗰啲咁嘅嘢，咁一班咧就學一啲譬如家政啊咁。其實我想話咧即係好可惜，因為當年嘅即係讀嗰啲工藝班咧。如果我真係有機會去咗外國啊，一早去咗外國嘅話咧，咁我可能咧就變咗個 artist 啊嗰啲咁樣。That's okay，已經係過咗去啦。不過即係我想同大家講，當年嘅英國政府啊，即係我哋叫港英啦，港英政府啦，就唔知點解唔叫英港嘅，係要港英嘅。港英政府係都要香港行頭嘅，咁即係個個都要大啲咁樣，即係擺前面嗰啲咁啊，好似惡啲咁啊嘛。咁啊，港英政府當時咧對教育咧就係非常之重視嘅。我想同即係而家呢一輩啊，啲香港人啊或者新港人啦，我叫佢做新港人嘅，我唔會叫佢哋香港人嘅，因為香港人咧喺97年嘅6月30號、7月1號咧，已經係冇咗噶啦，個香港已經玩完噶啦。即係喺我嘅即係我個人嘅歷史嗰度咧，當日已經係完結咗噶啦。咁至於咩50年不變嗰啲咧，我係唔會信嘅。即係可能我見
由細見得多啦，所以有好多嘢咧，我成日都話我要見到我，然之後先信係真。加上亦都係當差亦都係要講，即係乜嘢都要講證據嘅，唔係即係噏下得，好似今時今日嗰啲咁樣。咁所以當時我自己覺得，哇，真係好可惜啊！不過咁即係咁樣，如果我就算學識咗啲嘢咧，未必一定可以愛嚟搵到錢啊，或者做到咩專家。但係嗰個學識咧留咗喺你個腦裏邊咧，我覺得都係一種即係對我哋嚟講咧，係一個點講啊？對我哋將來做事啊，工作嗰方面咧，同埋教育下一代咧，都係好有用嘅，好有益嘅。即係所以我就嗰啲都係 benefit， 喺英文嚟講 benefit 一種好處嚟嘅。咁樣就之後我就中學畢業啦，即係中學畢業。咁中學嗰5年咧讀得都幾辛苦下啦，因為我又要搵食啦吓，即係所謂搵食，即係要幫屋企做嘢啦。咁我派報紙都派到中學畢業嘅啊。咁我諗有好多人都會覺得話，哇，有冇搞錯啊咁樣。咁啊以前咧啲治安咧就好好嘅，因為香港實在太細啦。如果有機會到，即係而家太多人啦，有機會去外國啦，甚至你唔去外國，你都翻大陸噶，係咪啊？大陸幾大，你諗個地方係咪？咁而香港當時細到咧，真係可以講得話，我讀 geography 嘅時間，第一堂嘅地理 ，OK，the first lesson， 我哋叫 first lesson， 喺中學嘅時間咧，有本叫做World Atlas 嘅，咁個老師咧就會叫我哋啦，攞支紅色嘅原子筆吓，咁啊喺個珠江三角洲下低咧就畫一點咁樣，畫一點喺度，咁然之後咧就喺側邊寫住 Hong Kong 咁。啊，當其時都唔明點解啊！你話真係幾鬼死，即係你話我哋當時幾鬼死蠢咧咁樣，咁點解要喺嗰度？點解要整落去咧？當時都唔明。後尾當然明啦，明嘅原因就係因為根本香港係細到全世界都冇人識，咁所以個 World Atlas 裏邊咧都唔會有呢個 city，即係冇人知道有個咁嘅城市嘅咁樣。咁所以我即係咁樣講啦。咁就香港真係好細。讀完中學之後咧，就好想去搵錢啊！好想搵錢嘅原因，即係搵份工做啊，幫下屋企啊，咁樣希望父母唔使咁辛苦啊，咁樣。咁其實我由11歲開始，除咗做鐘錶之外咧，就係跟爸爸出去喺嗰啲中環嘅銀行區嗰度咧，走上走落咧，就係做翻譯啊。11歲做翻譯啊！你哋覺得係咪好誇張啊？因為上一代見到我哋讀到中學咧，當時讀到中學咧嘅學生，即係我哋要考升中試啊嘛。升中試之後咧就放榜咧就唔係好似而家咁嘅，放榜咧就咁到時到日嗰日咧就會喺啲報紙啊，即係啲大張嘅報紙，譬如南華早報啊、華旗日報啊、星島日報啊、成報啊嗰啲咁嘅地方咧，就會將你個名咧登出嚟嘅。係啊，唔係同你講笑噶。我記得我而家其實我有一個舊同學咧，佢都仲儲埋呢啲咁嘅記錄，真係令我好真係好 impress 啊！真係好感動，我覺得佢真係好好啊。咁咧就 highlight 咗我哋啲名出嚟啊！佢話你個名喺度啊，咁跟住咧就你會派去邊間學校讀書啊？咁以前咧就 according to 你嗰個考試嘅成績啦，公開考試嘅成績啦，咁你咧就係去派位嘅咁樣。咁我亦都多謝當年我哋讀小學啦嘅啲老師咧，佢哋係好即係為咗呢個即係升中試，我哋叫升中試咧，佢哋係好落力咁去幫我哋補習啊。放咗學咧，仲要留喺學校嗰度幫我哋補習，或者係星期六啊要翻去咧。上 extra class 啊，星期日啊嗰啲咁，臨到考試之前，佢哋係冇人工嘅。我想話俾大家知，佢哋係啊，嗰啲老師係冇人工，佢哋真係用個心去教啲學生。佢哋唔係因為為咗生活咧去做啲呢啲咁嘅工作。咁而家有冇咧？我諗都仲有嘅。
好似我咁，我都好中意去做義工噶嘛，係咪？咁好啦，喺呢度時間咧，我咧就係停一停先，咁然之後下一節咧再同大家繼續講咧。